十二級，大家好，我係 Johnny， 今日係我嚟到泰國嘅第。咁今日咧就試食一個萬眾期待嘅七仔美食，就係呢個飛碟啦。咁我啱啱拎上嚟我間房嘅時候咧，已經成間房係充滿住唔同飛碟嘅味道。咁今日一樣啦，我哋試食5款啲飛碟，但係咧途中有少少嘅波折，就係咧店員咧聽唔明我講嘅嘢，將我哋啲包裝紙抌咗。咁幾經波折之後咧，我終於係保留咗3個，咁一樣3個嘅包裝紙喺呢度。咁5款唔同嘅口味，首先講一講今餐嘅價錢係幾多先啦。今餐咧就係呢個146，然之後咧我精心細選咗5款嘅飛碟，咁希望就幫到熒幕前嘅你，等到你如果嚟泰國嘅時候肚餓嘅時候都可以有個概念邊款係好食，或者其實你都知㗎啦，但係我希望透過我把口品嚐完呢個七仔嘅美食，令到你都好似置身喺泰國，同我一樣喺泰國 enjoy 住泰國嘅一切。好，我哋進入片頭時間。好啦，咁翻返嚟啦，吸取完我琴日嘅教訓之後咧，今日 Johnny 已經係極速咁樣行翻過嚟，希望咧就唔好影響咗個食評啦。咁但係始終都係爭咁少少，我覺得咁，所以呢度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如果大家見到個畫面上咧，佢哋有少少水啊，有少少腍啊，咁未必係本身嘅問題㗎。好啦，我哋直接進入食嘢嘅環節。一樣啦，我為咗確保咧萬無一失咧，所以我哋都預備咗支水喺度清一清喉嚨，喺必要嘅時候。喺呢一個比較特別嘅朱古力口味，我喺我附近嘅一間七仔啦，大型嘅七仔一款朱古力，咁就試一試佢，比較易認啊。我哋先試咗啲比較特別嘅先，全部咧都係熱辣辣嘅，仲係而家聞落去咧都超香。哇！你睇唔睇到啊？嗱，冇花冇假，佢咧哇！我拎出嚟之後，我流晒口水。佢而家咧係腍身嘅、軟熟嘅，哇！嗰種朱古力嘅香甜嘅味道。咁而家試試佢啊！哇！嗱，對我呢個唔係食甜嘢嚟講咧，就真係甜咗少少，但係咧好坦白同你講係好好食。如果咧你叫我揀咧，我都有機會會再買佢嚟食嘅。咁佢嗰種嘅甜度咧，對於我呢個唔中意食甜嘢嘅人嚟講咧，只係少少甜啫，未太超過嘅。咁再加埋咧，佢嗰個入口嘅軟熟嘅感覺咧，直情好似食緊啲棉花蛋糕咁，我覺得。咁平時我食開嘅飛碟咧，唔係呢個口感嘅，我呢度提一提，強調下。咁所以我食落去個口感都幾新鮮下。咁再講多一樣嘢啦，佢個朱古力咧就唔係我哋嚟緊新年啊香港成日送俾人哋嘅朱古力硬幣嗰個口感，就比佢嘅味道咧稍為再好啲。咁所以觀眾你就唔使太擔心啦。咁講呢個嘅價錢係幾多啦？我都掛住食唔記得講添。咁呢個價錢咧，我影咗其實29匹嘅啫。話咁快食咗一橛啦，已經係好可以接受啊！聞落去係超香嘅朱古力味。咁而家要即刻清一清個喉嚨啦，因為佢個朱古力味咧已經霸佔咗個口腔嘅所有感覺，我 feel 到。咁唔知觀眾你中唔中意我呢個系列咧？因為咧，都係嗰句，上次呼籲過啦，今次呢條片都呼籲多一次。咁有機會可能觀眾睇我上一條片啦，或者淨係睇我呢條片啦，係咪？或者2條片睇晒都唔定，咁樣嘅話咧，就係多謝你啦。一樣呢度呼籲一下啦。如果觀眾你中意我做呢個系列嘅話咧，不妨喺下面留個言話俾我聽。唔中意嘅話，你都去留言同我講。喂 Johnny，唔好試食呢個七仔食物啦，我唔中意你試食七仔食物喎。咁我咪收到咯嚇，我收到你嘅回饋嘅時候，我就會有些微嘅準備去應對，同埋會盡量去做得更加好，令到觀眾你睇得我嘅片更加開心，而我亦都拍得更加開心，好冇？咁哇，有少少棘手啦，依家樣樣都認唔到。嗱，朱古力我哋食咗啦，唯一剩喺手上邊嘅包裝咧，就只有一個肉鬆同埋一個芝士。咁我睇下先，而家求其攞一個啦，聞下先，聞到咧。嗱，咁呢個咧就有少少嗰種脆度嘅，就同頭先朱古力嗰個咧真係完全相反啦。你睇到嗱，兩邊都係光身嘅，今次係 fit 到流。打開睇睇先，哦 ，OK， 肉鬆嚟嘅呢個，咁就太好啦。
肉鬆呢個幾多錢呢？肉鬆都係29匹，聞上去咧就冇頭先朱古力味咁香，因為咧佢係甜食啦，所以你聞到嗰個香味咧係強烈啲，係都恰當嘅。OK， 咁咬落去咧，首先係脆啦，同頭先嗰個嘅軟熟嘅口感相反。咁佢肉鬆裏頭咧仲有啲煉奶嘅，咁所以你會食到佢係鹹鹹甜甜同埋脆口。呢個就係我對佢嘅評價啦。感覺上咧 OK 嘅，都 OK 嘅。咁如果同頭先嗰個朱古力比咧，朱古力嗰個真係會偏向小朋友中意食多啲。咁 Johnny 雖然啱啱都講佢 OK 啦，但係佢嗰個甜咧，我食半塊就可以食一塊就搞唔掂啦。嗱，見唔見到流出嚟？冇錯。咁一樣啦，試食佢半塊就擺翻落去先，我哋晏啲再食。咁觀眾你如果唔係好清楚嘅口感咧，就可以同翻我哋香港嘅肉鬆包作個比較。肉鬆包咧，佢就唔係脆身噶嘛。肉鬆包同樣裏頭咧都有少少嘅鹹鹹甜甜嘅感覺。咁但係咧，佢因為脆身、脆口、香口嘅關係咧，咁我覺得佢比肉鬆包係好食嘅。但係唯一一個問題就係咧，要 keep 住清嗰個喉嚨，因為我食得出嗰個嘅味道咧，每食一啖、每食一款就覆蓋咗我成個口腔。OK， 睇一睇呢個係咩啦？聞上去有香味嘅呢個，呢個甩咗半出嚟，我就食一食呢個先啦，細塊啲，同埋打開睇下係咪芝士嚟嘅咧？OK， 我知啦，白色嘅醬裏頭，觀眾嘅你睇唔睇到啊？上次咧，好似打開都有啲小加係咪啊？白色嘅醬裏頭，希望你睇到啦。咁我哋睇睇先。咁呢個咧就好遺憾，佢抌咗29匹，一樣都係脆身嘅。除咗朱古力嗰份飛碟之外咧，其他都應該係脆身嘅啦。咁你會食到裡面咧好濃烈嘅醬汁嘅香味啦，食落去係聞到有少少蝦嘅味啦，仲食到奶油嘅香味。而家3款嚟講咧，價錢佢都唔係好貴，29匹。我比較中意呢一款，因為咧佢嗰個層次又係有分明嘅，聞到係比較特別啲，食都食得出係有少少分別。呢個幾唔錯，我幾中意。咁而家暫時食咗3款啦。啱啱第3款我就比較中意啊！如果俾我揀咧，我就幾推介第3款嘅。咁繼續啦，唔好俾佢停啦。呢個咧就有少少腍身啊，可能因為比較早去烘啊，有少少水分，但係無咗發揮，有啲煙燻嘅味道走出嚟。煙燻嘅味道，等我睇下估唔估到係邊隻先。OK， 佢裏頭咧原來係腸仔嚟嘅，睇唔睇到啊，觀眾？咁咧呢個咧就斷估啦。點解咧？係啱啱我唔諗住買呢個嘅時候咧，其實咧佢係嗰度有類似3款同樣，但係有少少味道唔同。咁當然我唔識泰文嘅時候係唔知道啦。咁我就睇到個姐姐咧走過嚟咧拎咗另外一款，然之後咧個姐姐就極速衝翻過嚟更換翻而家我手上呢款。咁就因為姐姐個咁大嘅舉動咧，所以令到我哋都買嚟試一試佢。聞咧係聞到少少煙燻嘅香味啊！呢個位置。除咗傳統嘅感覺芝士同腸仔之外咧，佢就會夾雜住嗰種嘅鹹度，係4款飛碟裏面個鹹度最高嘅。咁如果中意食鹹食物嘅你咧，呢一個飛碟應該啱你。嗱，咁雖然我講佢嘅鹹度係最高，但係咧佢唔係超鹹嘅，放心。只不過係佢個飛碟裏頭最強烈嘅感覺就係腸仔啦，同埋芝士啦，再加埋少少煙燻嘅味咧，所以令到佢嗰個鹹度係提升咗。咁呢個價錢咧，因為佢個牌遮住咗，我就唔係好知啦。大概都係30零匹到。OK， 咁同埋咧食後感係咩咧？4個裏面最襟飽係佢，因為咧
佢有真係肉裏頭。咁所以就觀眾你如果突然係想食少少襟飽嘅嘢嘅話，如果係淨係計呢4款嘅話咧，頭先嗰個有腸仔裏頭嗰個咧就係最啱你嘅選擇。咁終於嚟到最後一個啦。咦？呢個咧就最特別呢個喎，外邊咧烤得最金黃色。OK， 就到咗個全芝士嘅飛碟。首先，如果好中意食芝士嘅你咧，呢款咧就非你莫屬噶啦。咁但係啦，如果你問我口感上嘅層次嚟講咧，佢就比較單調，佢比朱古力味仲單調啊！因為朱古力味嗰個皮咧唔係咁易食飛碟食得到，佢就只要我唔望包裝，都能夠食得出滿口嘅芝士味。咁就除咗係超中意食芝士嘅你之外咧，如果講口感上咧，佢就冇咩大嘅衝擊，即係中規中矩啦。即係咧，我講佢中規中矩咧，就唔係佢唔好食，咁只不過係5隻飛馬跑埋一齊嘅時候咧，總有一隻要包尾噶嘛，係咪？佢而家就站喺呢個咁尷尬嘅位置啦。咁食到中段咧，佢可能驚你嘅口感太單調啊，佢中間位置嘅少少嘅芝士咧，反而會有啲啲嘅甜味，佢可能放咗少少嘅嘢落去調味啦。咁但係整體嚟講都係打破唔到，我覺得佢單調嘅命運。OK， 食咧就食完啦，講下少少嘅感受先。就由最近呢個開始講起啦。嗱，中意食芝士嘅你咧 ，Johnny 推介呢個俾你，但係你就要抵受得住佢個口味，相對嚟講比較單調。呢個認得到啦，裏頭腸仔芝士，因為加咗腸仔嘅緣故，令到佢冇咁單調，但係個飽肚感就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如果你係想食一塊飛碟係襟飽嘅，呢個亦都係一個推介嚟嘅。咁但係如果你驚太飽嘅話咧，就冇揀佢啦。OK， 到第3份啦，就係我啱啱講裏頭咧係啲白汁嘅飛碟。所有飛碟裏邊呢5隻，我係最中意食呢個嘅。雖然佢冇肉裏面，但係咧佢有海鮮裏面嘅香味。仲有嘅就係佢個層次咧係最豐富嘅。講求享受嘅話咧，喺飛碟裏面講求享受冇錯。聽 Johnny 講選擇呢一個冇錯。OK， 至於咧偏向小朋友少少。肉鬆，再有啲煉奶，想食少少甜甜鹹鹹嘅感覺嘅話咧 ，Johnny 推介呢款俾你。Peace。最後一個啦，比較特別軟身嘅飛碟，亦都係甜度最高嘅飛碟嚇。如果觀眾你本身就好中意食朱古力嘅話 ，OK fine，take it。OK， 咁今日嘅飛碟咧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咁當然啦 ，Johnny 都唔會嘥嘅，呢啲就容許 Johnny 等間慢慢食啦，好冇？我 Johnny，如果你中意個影片同埋中意呢個系列，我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我嚇，仲有話俾我聽呢個系列你中意係好重要噶，因為你話俾我聽中意嘅話咧，我就會再安排時間去再做呢個系列其他嘅食物、其他嘅食評，我約定你下一部影片再見。